Hello， 大家好，又有小新先生，今次同大家開箱嘅就係一個 Bandai 嘅 Figure Standard 嘅模型啊，冇錯就係呢個超人迪迦嘅一個複合形態啦。嗱，叫做咧平成第一個嘅師兄啊，知唔知第一位？嗱，亦都係啦，依舊嘅一個2024年 Made in Japan 日本製作。嗱，封面咧睇落去真係幾靚嘅一個嘅夜景嘅城市嘅夜景啦。咁啊見到超人咧，哇，企到咁英勇啊！咁下邊仲有啲人仔喺度，真係望住晒佢，好似打緊戲咁啊！有晒啲打氣棒咁樣，做乜鬼事啊？好啦，嗱咁另外咧就係見到啦，嗱有一個今次嘅特別咧，就係一個完全係冇貼紙嘅狀態之下咧，咁你就可以砌咗呢一隻嘅超人迪迦。嗱，即係講緊佢連嗰啲分件咧，連個胸嘅上邊嗰啲金色嘅條紋啊，都係。嗱，咁個眼就當然都唔使講啦，咁亦都係一個獨立嘅件嚟嘅。嗱，亦都有呢個死光啦，一個發射死光嘅狀態啊，分別就係一個曙光啦，咁同埋咧就係一個發射嘅時候都有俾埋我哋。嗱，咁啊基本上咧替換嘅手型啦少不免嘅，咁同埋咧就係心口嘅能量燈去替換啦。好，咁我哋開嚟望一望先啦。嗱，好好奇，哇！嗱，見到啦，嗱啲金色嘅線都俾晒我哋啦。嗱，銀色咧就依舊都係有啲水紋嘅，應該就咁立眼睇，應該見到晒啲水紋位，都有少少明顯下喎。大佬個頭雕啊！嗱，咁我唔知道砌咗出嚟之後效果點啊？嗱，而家咧我準備啦，睇下先嚇。咦，見到一個咩嚟㗎？呢一個話成條紫色嘅透明紙。嗱，呢一個件又幾靚喎。嗱，係銀色就真係爭少少啊！睇下大家有冇心機會噴一噴佢。嗱，咁嗰隻紫色咧就用翻啦，佢本身嘅一個燒光嘅顏色。嗱，咁就啞光咧，咁就睇落去唔錯啊，可以還原到啊迪迦嗰隻獨特嘅紫色啊。好啦，咁另外下一版咧就係一個身軀嘅心口嗰啲啦，嗰啲啞紅色啦，係啦 pat 都見到啊。嗱，咁亦都係手型。嗱，咁個腳板底咧，咁同埋咧睇下先啊，有啲咧係金屬嘅黑鐵色俾我哋。嗱，點解咧腳板底係咁黑咁咩？我真係冇乜印象。咁同埋咧耳仔啦，嗰個後腦入邊嗰個透明件啊，本身就應該係咪啊？好，咁另外咧一包咧，最後一包應該話，亦都係啲大髀甲嗰啲。嗱，咁個死光特效件啊，嗱眼睛啊。嗱，對眼咧好緊要嘅，亦都係啦，有少少帶嗰啲珍珠嘅顏色之餘咧，佢有做到啲菱角位俾我哋，咁就多元切角，係啦。咁啊，另外就係一個心口燈啦，係啦，透明藍、透明紅嘅件嚟嘅。好，咁就嗱嗰啲件板件喺度睇晒，我睇埋張說明書先。O.K. 嗱，說明書咧亦都係彩色啊，其實咧真係幾值得儲嘅，真係嗱。雖然有時咧我忍唔住，最後咧嗰啲 Bandai 嗰啲Figure Standard 嘅模型咧，大部分都抌盒噶啦而家。咁啊有時真係太靚，咪可能剪翻嗰個盒嘅 cover 去啦。咁又同埋呢張說明書就一定會保留嘅。嗱，亦都係咧同以往一樣啦，咁就係啦上邊前邊應該話，咁就係彩色，跟住內頁咧就係一個黑白色嚟嘅啫。咁砌就應該唔係好難嘅啫。今次就係冇任何嘅支架俾我哋，係咪啊？睇落就好似冇啦。好，咁而家咧就事不宜遲啦，咁即刻咧就砌出嚟同大家玩下先。好啦，咁鏡頭一轉咧砌好咗呢個超人迪迦嘅一個複合形態嘅Figure Standard 模型啦。嗱，咁就配件咧就唔算話非常之多嘅，咁就有兩個嘅特效啦，咁同埋咧佢啲豐富嘅手型嘅啫。好啦，咁同埋咧就係最重要嘅心口能量計時器。好，咁首先我哋望一望呢個超人迪迦嗰個樣先咯。嗱，話晒啦，嗱，第一隻嘅平成嘅超人啦，當時嚟講啦，嗱，咁一個創新嘅一個幾隻顏色嘅，即係當時有紫有紅嘅，加埋銀色嘅三色嘅，嗱，咁就嗱喺模型方面，咁今次咧就因為咧完全唔需要貼紙嘅關係咧，咁所以咧所有嘢咧都係一個分件可以已經俾得晒我哋嗰啲色彩啊，嗱，咁包括啦，而家你見到成身嘅紫啊、紅啊、金啊、銀啊。嗱，眼睛嗰度咧就可以特別啲嘅㗎。今次咧就係頭先都講過啦，佢就係嗰啲模型件咧，佢就係咧用咗一啲多角嘅設計啊。咁所以咧，你見到佢係有少少唔同嘅方向啦，加埋佢啲珍珠嘅淡嘅類似啲黃啊，係咪啊？嗱，咁啲顏色咧其實係 OK 喎，即係又唔算話好黃。佢啲米色咁係咪啊？珍珠色。嗱，咁喺啲足夠嘅光源之下咧，咁佢就可以淡出咗咧佢啲光啊。即係可以反射到啲唔同角度嘅光出嚟。
嗱，一個咧，我覺得係幾好嘅，真係一個表現啦。嗱，即係唔需要喺一個着燈嘅情況之下咧，因為我哋模型係冇噶嘛。嗱，亦都唔係完全嘅普通嘅透明件。好，嗱，一樣嘢咧，我覺得係幾滿意嘅。嗱，咁加埋咧額頭上面嗰粒菱形嗰粒石咧，叫做嗱，亦都係一個獨立嘅透明件去砌落去。嗱，咁加埋啦耳仔。同埋咧後腦上面嗰嚿成日都被遺忘嘅東西啦，叫做嗱，咁呢兩耳仔同埋後邊嗰個後腦嗰個咧就係一個黑鐵嘅金屬色啊，覺得有少少係啦，亦都係一個獨立件，好細粒咁樣嘅，吉佢落去，吉個耳仔窿落去。好嗱，咁另外啦水位應該話睇下先啊。嗰啲水紋方面先啦，不如係啦，嗱咁就一定有少少噶啦，嗱咁就一個冇辦法嘅嘢嚟嘅。嗱，你見到個肚嗰度啦，亦都係有啦，跟住咧個頭嗰度其實有少少明顯啦，即係有時係啲即係嗱，睇下你介唔介意啊，即係呢一樣嘢真係我覺得嗱，有啲人可能會好介意，就想噴翻嗰個銀色上去，即係可能會掩蓋翻佢本身嗰啲水紋啊，即係搞唔掂啊。嗱咁水口位嗰度咧，亦都有少少啦。嗱，因為咧始終咧你一剪件嘅時候啦，咁就算我唔係特別磨得好犀利，咁即係只不過係處理咗佢嘅啫。嗱，咁都係有啲位喺度。嗱，咁睇下你需唔需要去保濕啦，點一點去遮一遮佢。即係有時好似我哋呢啲懶人嚟講咧，即係砌模型就係享受個樂趣，但係有時真係時間關係，唔可以即係成日又油啊，又噴啊，又去改裝啊咁樣嘅時候，咁啊可能真係嗰啲水口位要自己諗一諗啦。嗱，另外咧膊頭上邊咧就可能都會見到啦，呢一個位咧我見外國即係日本嘅嗰啲 YouTuber 都係。呢一個位咧好容易咧，唔知點解咧，就算你好小心地去處理去剪咧，佢都係留咗一粒罅喺度，唔知點解。嗱，喺入邊嗰兩條金色嘅邊啊，係後邊嗰個係啦，唔知點解留咗少少條罅，唔通驚佢熱脹冷縮嘅時候留翻俾佢用係咪啊？嗱，呢一個真係唔知點解啊。好嗱，整體上面咧，我覺得嗰個表現都 OK 嘅，嗰個比例都尚算幾靚。唔需要貼紙就真係有啲估佢唔到啦，即係可以而家啲模型係咁先進啊，真係處理得好。嗱，咁我睇下啦，嗱，除咗呢一啲之外啦，其他嗰啲都冇乜特別啦，即係嗰啲分色。嗱，咁紫色咧就係一個燒光嘅紙啦，紅色都係一樣。咁我要補色嘅地方係絕對係冇嘅，咁啊只不過係補翻可能啲頭先講過啦，啲水口位啦，即係點一點去睇你介唔介意啦。好，嗱，咁我睇啲可動方面。嗱，咁啊超人迪迦個頭部咧，其實咧嗱，亦都係可以上下顎嗰條頸啦，同埋嗰個頭部啦，亦都可以轉動佢啦。你會見到嘅呢一個位亦都係。咁呢一塊其實好似獨立喐得定咩？好似喐唔到後邊嗰條即係所謂嘅拉鏈位啊。好，咁啊顎高個頭可以去到咁多嘅，係啦，顎耷低個頭應該話唔係啊，耷低個頭，顎高個頭呢度先係啊。好，咁另外咧就係嗰個胸部。嗱，胸部咧亦都係可以啦，拉高少少啦，然之後轉動啦，有需要嘅時候，腰部亦都係一樣。咁有手部，嗱手部咧亦都可以俾你拉出色，有個拉出色嘅關節嘅，咁啊俾你拉出啲，可以叫做拉到咁多度啦。咁然之後咧就方便你，即係例如你平轉佢啊，然之後咧就做翻啲十字死光嘅時候嘅 pose 咧，咁呢個位就要慢慢自己去調啊，即係啦，你自己去調教下佢。嗱，咁而家咧即係超人迪迦呢個膊頭咧，其實我覺得佢都幾還原到即係嗰個皮套咧，即係有啲比較個膊頭佔咗啲嘢，少少大隻嘅感覺嘅。嗱，咁但係呢隻 figure 咧，即係模型砌出嚟咧，咁就有少少蟹手，即係咧可能嗰個旮旯底咧有個位可能頂住咗啲啦。咁所以永遠都咧好似咧叫準備戰鬥嘅模樣啊，準備隻抽啊。好啦，咁另外咧就係手踭啦，手踭亦都可以屈到咁多嘅。嗱，呢一個 OK。咁啊，拳頭當然唔使講啦，即係基本上可以轉動佢嘅啫，係啦。咁啊，因為替換手嘅替換嗰個手掌嘅關係啦，咁所以成隻掹出嚟。咁另外就係大髀啦，嗱大髀可以拉出多少少嘅啫。如果唔係就成隻手可以飛佢出嚟股位嗰度，係啦。咁然之後咧就可以做翻啦膝頭哥啦，亦都係可以拉到去後邊。嗱，咁腳嗰度咧就唔算話非常之強勁啊。咁你知道腳板底咧就係成個係一塊個咧，咁就腳趾冇得喐啊。咁所以咧就係可以即係做嘅腳部嘅動作咧，可能就係大家要將就一下。好嗱，整體上都幾好，連個背脊都 OK 幾靚嘅。嗱，即係就咁企喺度咧，其實我覺得都唔錯，即係同呢個真骨嘅迪迦比，陣間可以又影一影
對比一下。嗱，咁另外咧講埋啲配件先啦。嗱，咁就超人迪迦咧，而家一講埋個心口個能量計時器咧，個 timer 咧其實都幾晶瑩通透嘅。嗱，嗰粒透明藍嗰粒件咧，其實我覺得佢幾靚嘅，即係襯落佢個灰顏色嗰粒嗰個托嗰度咧，嗰個底嗰度已經都起足夠光源之後幾閃亮，我覺得係啊。好啦，咁另外啦，亦都有當然啦，有一粒啦粉紅色嘅替換嘅俾我哋，呢一粒細細粒嘅。亦都係啦，我哋有需要嘅時候咧就換呢個紅色嘅狀態。不過而家咧係一個粉紅色幾靚嘅狀態。好嗱，咁就講下啲手型先啦。嗱，而家咧 figure 手上邊啦就係啦拳頭嘅一對啊，一對拳頭。嗱，咁另外咧就有一啲咧即係迪迦或者其他超人都可以用得嘅件啦。咁包括啦呢個讚好嘅一個直樹拇指嘅手型啊，一對係啦，俾你可以讚好。咁然之後咧，亦都有一對啦平手啦，即係有時咧飛行狀態嘅時候咧，就靠佢嘅一對飛行狀態嘅手型。咁就有一對啦，迪迦都幾長期用到嘅戰鬥嘅時候，都要隻手指公縮佢入去噶。咁同埋咧放死光超必嘅時候咧，亦都係用到嘅一對嘅手型嚟嘅。咁除咗呢啲之外咧，亦都有一對啦。打怪獸嘅時候咧，或者打其他嘅外星生物嘅時候啦，咁就一對戰鬥用嘅手型嚟嘅，咁就係啦，亦都係咧攤開咗嘅手。咁另外咧就有一對嘞噃，而一對咧就係咧兩隻手指伸咗出嚟啊，亦都係啦迪迦用。咁你再可以其他超人用都得嘅。我諗之後其實啲手型咧，我懷疑都係萬用噶啦。咁大家可能都係用呢一堆嘅手型啊，我估計。咁另外咧就有一個特別啲嘅，好似暫時見說明書都冇講嘅，就係咧俾你揸武器嘅手型。咁迪迦正常嚟講都冇武器俾佢揸嘅，咁所以呢隻手應該留翻下着嘅，咁就係留翻俾下一位嘅師兄啊、師弟啊，邊個都好啦。咁都係用嘅揸武器嘅手型，不過俾定埋你先啦，咁就我哋以備不時之需，當一個特別件啦。好，咁另外就係兩個嘅特效件啊。一個咧就係頭先都話睇落去咧幾靚喎，真係嗱。咁嗰啲特效件咧就係一個透明紙得嚟咧，咁就即係透明件啦。咁佢上面咧就有少少幻彩嘅珍珠紫色喺度，哇，非常之靚嘅，真係一個。同埋呢一個咧嗱，咁出邊嗰度就有一塊咧就係一個紫色，好似把劍咁樣嘅，係啦，一個紫色嘅長嘅。咁呢個係俾你咧集氣用嘅，即係我哋集氣準備發射嘅時候啦。嗱，呢一個件咧，我印象中好似係咪真骨或者其他嘅冇俾過我哋嘅迪迦嘅系列嗰度係咪？嗱，咁作為模型，可能係咪首次啦？咁即係起碼有啲新意啊，我覺得就係同埋即係我覺得個形態幾靚喎，真係啊！好，咁另外咧，仲有一個嘅件咧，就係一個咧放死光嘅件啦，當然少不免嗱。不過咧就係有嚿嘢喺度咧，都幾礙眼嘅，咁就係咧我嚟套翻落去咧你嘅手掌上邊嗰個栽位嗰度啊，即係呢一個。嗱，咁一陣間咧，你換嘅時候咧，就要咁成個咁插佢落去，咁然之後咧就可以插個手型嗰度替換啦。咁呢一嚿咧，即係透明呢一個環咧，即係比較礙眼啲。嗱，睇下你介唔介意啦。嗱，如果唔介意嚟講，其實都 OK 嘅，即係將就下啦，模型嚟嘅，係啦。咁一個咧睇落去咧，真係都幾靚嘅。記住啊，起夠光嘅時候玩咧，真係非常之正嘅。嗱，咁而家咧揾翻呢個真骨嘅超人迪迦啦，再加埋呢個咧 Figure-Rise Standard 嘅迪迦咧，一齊去企埋一齊睇下啦，叫做唔好話比拼啲乜嘢。嗱，雖然咧兩個咧真係唔同嘅方向去製作嘅，嗱咁但係咧我覺得啊，真係Figure-Rise Standard 咧嗰個超人迪迦嗰條腰咧就真係比較纖腰咗啲，即係有條小蠻腰喺度啦。咁啊有少少美型咗。嗱，咁啊真骨咧個迪迦咧嗰個似翻一個真人嘅戲服着特攝服嘅感覺啊，咁就可能我覺得真骨會好睇啲。嗱，咁當然啦，真骨咧好多嘅人嘅投訴嘅詬病就係即係爆膠啊，好多地方嘅咪出現啲少少問題啦，好似唔係好完善。嗱，咁就我都當時買完咗之後咧，都驚咗，唔係好夠膽玩，都係喺度施展即係罰企嘅啫。嗱，咁啊，所以咧嗱，模型版本咧有個好處就係，即係一嚟去砌嘅過程咧，你會知道佢嗰啲關節啊係點樣去製作，咁所以你就會可以盡情地去扭啊，同埋你都知道佢扭到邊個位咧，佢就扭唔到，咁你就唔會再夾硬嚟。嗱，咁所以可能玩其他action figure 啦，即係完成品啦，可能你會即係會驚錫啲啊，或者會擔心啲嘅。咁所以咧模型咧都有佢嘅樂趣嘅。嗱，咁而家就擺出咗一個咧集氣嘅一個狀態嘅特效件啦。
嗱，咁呢一個件咧，頭先都講過，咁就係咧要將咧心口嘅嗰個能量計時器咧，嗰個彩色 timer 咧，咁就要掹咗佢出嚟，咁就然之後咧先可以插呢一個嘅特效件上去嘅。嗱，咁啊特效件咧就分咗咧，頭先都講過就係一個咧透明件得嚟有少少紙透明紙嘅幻彩，加埋一個咧即係成條好似一把刀咁打橫嘅一把刀啦，一個就係透明紙。嗱，咁加埋上咧視覺上咧其實係幾靚嘅。嗱，咁最好咧就係用翻一個咧透明嘅支架啦，咁樣去加埋一齊咧。咁包保咧成件事咧就好睇晒啦。嗱，咁而家咧就幫阿迪加啦換翻呢個超必啊放死光嗰個 pose pass 嘅。嗱，換咗之後其實咧就係將咧頭先都講過嗰個手掌咧，其實咧就要掹起佢，掹起咗之後啦，咁就要插落去嗰個栽位個手掌個栽位嗰度啦，咁啊套住上去嘅啫。嗱，咁喺嗰啲足夠嘅光源之下咧，咁其實啦，咁佢有少少幻變嘅淺淺地啊，嗰啲珍珠色咁樣嘅滋滋地。嗱，我覺得係幾靚嘅。嗱，當然啦，要起配合翻呢個燈光嘅效果啊。好，嗱，咁另外咧，超人迪加啦，嗱，本身咧而家呢個就係一個複合形態啦，我諗大家都估到之後係咪有機會出翻即係呢個 Power Type 同埋呢個Sky Type 係咪？嗱，咁就希望咧之後咧，除咗迪加啦，喂，快啲出埋啲超和嘅嗰啲啊！嗱，雖然我知道蒂拿街啊應該都會排住隊啦，喂，但係咧超和咧真係好期待住佢咧用翻呢一個咧唔使貼紙嘅一個分析嘅一個技術啦。可以俾我哋咧玩翻啦，即係叫做砌嘅樂趣啊！呢個砌呢個超人嘅 Figure-Rise Standard 嘅過程啊！嗱，雖然啊大家可能都係買咗呢個真骨嘅超人吉田啦，又或者 SHF 嘅時候咧，咁就可能呢一個就會放棄。嗱，始終咧嗰啲銀色嘅嗰啲膠件嘅水紋啦，可能呢一個真係會令人有少少卻步。嗱，希望啦之後即係官方啦，希望有機會可以再俾心機再做好啲啊！好啦，嗱，咁今集嘅時間咧都差唔多啦，咁希望啊你都中意個 Bandai 嘅 Figure-Rise Standard 超人迪加，冇錯，佢就係銀河唯一嘅秘密啊！好啦，我哋下集又再見面啦，係咁先啦，拜拜。